Johnny， 聽講咧疫情期間咧好大膽收購咗星塵旅遊呢個旅遊品牌喎。呢個品牌咧都有50幾年歷史，香港咧係廣為人知嘅。Sylvia，不如嚟我哋旺角彌敦道分行睇下，入去好冇？好啊！嚟跟我一齊行。去旅行揾星神，呢度係我哋觀塘廣場嘅分行，你可以入嚟揾我哋專業嘅同事介紹旅遊產品俾你。喂 ，Hello，Kiwi。Hello。去旅行揾星神，呢度係我哋荃灣南豐中心嘅分行，咁個位置嚟講，大家都識揾㗎，得閒嚟我哋呢度查詢報名。去旅行揾星神，呢度係我哋屯門華都商場嘅分行，咁你可以關注下我哋嘅 Facebook、WhatsApp channel，咁裏邊好多旅遊嘅新資訊㗎。